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啤啤，今日整魚露蔥油手撕雞。呢個餸鹹鹹香香，好好餸飯，又冇骨，啖啖肉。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啦。材料有雞一隻，大概3-4磅，紅蔥頭一個，薑一細嚿，蔥一棵。洗乾淨隻雞之後，用廚房紙印乾水分，印乾啲，醃嗰時會入味啲。劈隔籬嗰啲肥膏，通常我都會剪走佢。雞殼入面兩邊嘅肺都要搣走。我哋俾適量嘅鹽醃下隻雞。我總共俾咗大概1茶半匙嘅鹽，內外比辣、液辣都要平均咁捽下，等佢入味。幫隻雞按摩完之後就冚好，醃佢最少1個鐘。切幾片薑，然後再切啲薑末，我哋要大概1湯半匙嘅薑末。紅蔥頭切片，蔥切成蔥花，隻雞醃咗1個鐘之後，倒咗啲血水。然後搽大概1茶匙嘅紹酒喺面，魚露大概搽2茶匙，捽勻佢。蒸之前放幾塊薑片喺雞殼入面，雞胸向上，煮滾1煲水，滾起之後放落去。我哋用中大火蒸半個鐘，然後熄火焗10分鐘。蒸好之後喺雞髀位用筷子插入去，拎返出嚟係冇血水嘅就表示熟啦。將隻雞放去另一隻碟度攤一攤，蒸出嚟嘅雞汁要留返。而家嚟整個醬汁，落少少油喺個平底鑊度，放薑末同埋紅蔥頭，用中大火炒香。然後放1湯匙生抽，頭先蒸出嚟嘅雞汁大概落1碗半左右，魚露落1湯匙，落埋啲蔥花，試下個味。我加咗1/5茶匙嘅糖，唔記得開機影。最後落1湯匙嘅麻油。咁呢個魚露蔥油汁就做好啦。隻雞放涼咗一陣之後，就可以將佢撕開，小心啲，因為而家仲係好熱嘅。我用把鉸剪嚟幫手，因為實在太熱。雞翼同埋雞腿我就唔撕開啦。雞皮先拎起，最後先放喺面會靚啲。雞骨同埋剩咗嘅雞汁，我用咗嚟滾個白蘿蔔湯，好鮮甜，好好味。撕好之後排靚靚，然後將個魚露蔥油汁淋上面。咁呢個魚露蔥油手撕雞就做好噶啦。呢個餸好好餸飯，中意揸住隻雞髀食又得，就咁夾啲雞肉食都得。個汁鹹鹹香香，好好味，希望你哋都會中意。
我哋每個星期都會出一啲簡單嘅家常菜食譜，未諗到想食咩好，煮咩好，可以隨時上嚟睇下。未訂閱嘅朋友，歡迎訂閱撳鐘仔，多謝你哋嘅支持同收睇，我哋下集再見。